為大家咧整一個咧沙爹雞肉串嘅喎。咁你睇到啦，我喺台面呢度咧已經有一嚿雞扒啦。咁啊喺街市買冰鮮嗰啲得㗎啦。咁我洗乾淨咗之後咧，咁啊將佢切嘅一嚿嚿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將佢切。咁可以連埋皮喎，你可以留皮喎嚇。大小咧就唔好切得太細嚿，因為你切得太細嚿嘅時候，有機會咧就一陣間串嘅時候就好難串㗎咯喎。係啦，咁我哋可以咁將佢切開一嚿嚿啦，度將佢切開兩嚿啦。我而家咧就會落一啲醃料落去啦，咁係其實好簡單嘅醃料嘅，咁我就中意用咧呢個鹽谷嘅，咁我哋咧可以落大概1茶匙嘅鹽谷啦，跟住咧就係因為都要想有少少東南亞風味啦，咁我會落魚露嘅。跟住咧，我就會落咧少少呢個胡椒粉嘅，胡椒粉剔咗道腥味啦。最後當然一定係要加呢個黃薑粉啦。OK， 咁啦，我落4/3茶匙啦。呢個1/4，4/3茶匙啦。好，咁咧，當你咧要做呢一個咧醃嘅時候咧，我就中意用手嘅，不過咧我哋最好戴埋個手套，因為咧始終黃薑粉咧醃咗咧佢手會真係全部都落幾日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將佢哋咧，咁你會翻呢度咧竹籤喎，我已經將嗰啲竹籤咧，其實用水咧浸過大概5分鐘左右啦，因為始終竹籤你都係洗一洗佢會穩陣啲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去串呢一個咧雞肉啦。咁串嘅時候咧，最好咧就擺喺個砧板上面啦，咁串啦，咁咧就會咧穩陣啲、安全啲，唔會拮到自己隻手啊。咁樣串到一個啦。BBQ 我哋嗰個雞肉串啦，咁着咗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呢個 BBQ mode 啦。好啊，嚟個 BBQ mode，咁我哋咧大概咧會用呢個220度啦。咁個時間方面咧15至18分鐘啦。咁我會將佢減去呢一個18分鐘先啦。咁樣睇住。好啦，而家咧就需要 preheat 啦。我閂翻個蓋先。串好咗啦，咁我哋個鋪份亦都 OK 咗啦。咁佢已經話俾我哋聽咧，可以加食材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會擺一張咧呢個烘焙紙。咁今日你睇到啦，我係用一個 grill pot 嘅，咁咧就希望咧會有一個 grill 嘅效果嘅。咁我而家就將佢擺落去啦。大概啦